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段經文係喺路加福音嘅第5章1到11節。我就將呢段經文嘅嗰個講題咧就叫做水深之處水深之處。啱讀嘅經文就好特別，因為呢度記載咗主耶穌去呼召彼得同埋其他嘅門徒去跟隨佢嘅。咁呢班嘅門徒咧，包括咗約翰、雅各、安德烈、彼得，其實係唔係第一次喺呢一度認識耶穌呢？其實就唔係嘅，因為其實佢哋認識耶穌已經係一段日子㗎啦。喺聖經入邊記載有關於第一次彼得認識耶穌係喺約翰福音嘅第1章36到40節嘅。咁喺嗰度呢，係原本呢班嘅門徒係跟隨緊施洗約翰。但係因為施洗約翰見到耶穌之後，就同佢哋講：佢話看啊，這是神的羔羊。而兩個門徒聽見之後咧，就跟從咗耶穌。就當時候40節入邊，呢兩個人其中一個係西門彼得嘅兄弟安德烈，佢咧就帶咗彼得佢嘅兄弟去見耶穌。當主耶穌見到佢之後咧，就幫佢改咗名字。本來係叫彼得，就取名叫基法，所以係從嗰時開始嘅嚇。咁路加福音第4章即係喺第5章之前呢，第4章亦都係記載咗有關於話彼得喺跟隨耶穌之前，佢嘅外母生病發熱病喺嗰度咁講，於是乎咧就去求耶穌為佢嘅外母去祈禱，希望係可以去醫病嘅。咁的而且確，耶穌去到彼得嘅屋企，為佢嘅外母祈禱，咁佢外母就熱病就退咗啦。咁咧就起身招呼佢哋，招呼耶穌同埋彼得佢哋。咁呢件事情發生之後咧，先至發生第5章記載嘅喺革尼撒勒湖邊所發生嘅事情啦。可見我哋見到話彼得認識耶穌，或者係耶穌呼召彼得咧，係一個漸進式嘅一個嘅方式嚟嘅。從未認識耶穌去到認識耶穌之後，耶穌為佢改名字叫基法。之後咧，呢一個彼得佢仍然係翻去做漁夫仲係去打魚㗎，所以都係從以往嘅生活方式去過日子。唔同嘅地方咧，就可能呢個彼得之前唔識耶穌，而家知道耶穌可以幫助去解決問題嘅嚇。而且當彼得需要耶穌幫助嘅時候，咁耶穌可以去幫助佢，就好似佢嘅外母生病，佢第一個揾邊個呢？去揾耶穌，耶穌就幫咗佢啦，佢就更加深一層去認識耶穌啦。但係嗰陣時呢，彼得係未蒙召去跟隨耶穌嘅，係一直去到革尼撒勒湖邊，耶穌呼召佢，叫同佢講話，你要成為一個得人如得魚嘅漁夫嘅時候呢，咁彼得先至放低所有一切去跟隨佢嘅。所以我諗喺我哋人生，我哋跟隨主嘅人生入邊，其實同耶穌之間嘅關係係一個漸進式嘅一個嘅方式嚟㗎嚇，係一個漸進式嘅，從唔信去到信主，從信主去到我哋喺教會入邊同弟兄姊妹一齊去侍奉主，從侍奉主我哋去到可能有一日，我哋唔單止熱心侍奉，我哋可能都會全時間去將自己擺上去侍奉神啊！所以我唔知弟兄姊妹你而家係喺邊一個階段呢？係唔係喺一個初信嘅階段，或者係信到主嘅階段，喺教會入邊參與侍奉，同弟兄姊妹一齊去建立教會，去傳福音，或者可能神有呼召你有一日係放低你所有嘅工作去跟隨主呢，去侍奉主呢？無論喺邊一個階段都好，我深信一樣嘢就係主耶穌佢絕對唔希望我哋只係停留喺一個階段，佢希望我哋對佢嘅跟隨主係一個漸進式嘅一個嘅方向嚟嘅，漸進式。我哋要愛主，我哋要愛主更深。
我哋要侍奉主，我哋要侍奉主更熱心。我哋要去侍奉，我哋要好似陣間我哋所傾到嘅，我哋有一日侍奉要將我哋嘅船開到水深之處。咁讓我都試下將段經文分幾段嚟同大家分享啊。第一個就係第5章嘅第1到第3節，係呢一段經文嘅場景啊，一段經文場景。場景係講到話耶穌佢嚟到湖邊，佢嚟到湖邊嘅時候，好快咧就有一大群人咧就靠落去啦。因為當時候耶穌已經係有一定嘅名聲，佢唔單止係講道、趕鬼、醫病等等都做過，而且已經係有好多人去認識佢嘅。所以當主耶穌佢嚟到加尼撒勒湖邊嘅時候，其實好多人認識佢，而且好多人跟從佢。當佢決定講道嘅時候咧，咁係一大班人坐喺佢面前，佢上咗船，叫彼得將船拆開少少，咁佢就開始講啦。咁呢一度咧，呢度講到話海邊咁啱有2條船停喺嗰邊。第3節講到話其中一條船係西門嘅，另一條可能就係雅各同埋約翰嘅。而聖經講話呢一啲漁夫佢哋喺主耶穌聽道嘅時候、講道嘅時候，佢哋做啲乜嘢咧？佢哋洗網去了，佢哋打咗一夜嘅魚，其實一隻魚一條魚都冇打到，咁佢哋垂頭喪氣嘅就去洗網了。你要想像下當時候想像下，主耶穌就坐喺船上，離開海邊唔係好遠啫。咁海邊上咧就嗰度好多人坐喺度聽到嘅，後邊咧就係加利利海啦。早上嚟嘅，咁呢班門徒就4個漁夫啦就喺嗰度洗網。咁可能咧，有個時候我哋睇聖經嘅時候，我哋有一種嘅錯覺，以為話：哇，主耶穌講到呢4個門徒都係門徒啦嘛，無論點講都好，一定係坐喺眾人嘅前邊，喺嗰度好專心嘅聽耶穌講道先啱嘅。佢哋一定係坐喺大家嘅前面，喺嗰度聽講道嘅。但係其實聖經喺度描述緊呢4個人嘅時候咧，就唔係咁樣嘅，因為其實佢哋係洗緊網嘅。其實佢哋係同呢班嘅群眾聽道嘅群眾咧係有一定嘅距離嘅，同耶穌係一定嘅距離嘅。佢哋有冇聽我都唔知啊，有聽冇聽我哋唔知。總之佢哋就耶穌講耶穌嗰度啦，群眾就聽緊度啦，佢哋喺度洗緊網。我呢班係耶穌嚟呼召嘅門徒嚟嘅喎，有冇搞錯啊？連聽都唔聽到，有啲唔似樣喎。我相信耶穌嚟到湖邊嘅時候咧，絕對唔係一個偶然嘅事情。我相信佢嚟到湖邊咧係有個目的嘅，佢咧係特別嚟去呼召呢班門徒嘅。呢班門徒可能同我哋一樣嘅，同我哋一樣，信主嘅歷程係有一段嘅過程嘅，係一個漸進式嘅過程嚟，係有階段嘅。從認識到決志，從跟隨去到參與，從參與去到將自己擺低啊！我唔知弟兄姊妹你喺跟隨主嘅過程當中，可能你信咗主10年、20年、50年嘅時間，你喺教會侍奉主，你會唔會有一種感覺？可能侍奉主、跟隨主到一個階段、一段日子之後，你可能都會嘅心都開始慢慢嘅冷淡咗，會唔會咧？會唔會咧？我唔知道會唔會有咁嘅感覺、咁嘅經歷啊！跟隨主、侍奉主，去到一個階段咧，就好似班門徒咁樣，變咗旁觀者啊！會唔會啊？跟隨主、侍奉主去到一個階段，竟然係成為一個旁觀者。但主耶穌佢今次嚟咧，特別喺呢個湖邊，佢係嚟呼召呢班嘅旁觀者，呢班旁觀嘅人去進一步嚟跟隨佢，而且係完全跟隨佢，並且係參與喺呢一個嘅得人如得魚嘅侍奉嘅嗰個侍奉入邊。
耶穌佢嚟嘅時候，佢喺呢一個地方，佢主要嘅目的係嚟去打開呢班門徒嘅屬靈嘅眼睛，打開佢哋嘅屬靈嘅心，俾佢哋睇見天國嘅需要係幾咁大，幾咁大，睇見上帝所賜俾佢哋嘅，賜俾佢哋係一個凡事跟隨佢嘅人都應該有嘅使命，即係我哋每一個門徒喺呢個地方，我哋都要成為一個得人如得魚嘅漁夫，一個門徒。所以耶穌嚟係要去幫助呢班旁觀者。我唔知我哋當中有冇旁觀者咧。但我要講話，我嘅教會有好多㗎，我教會有好多嘅旁觀者，而且都係一班嘅侍奉主好熱心。我發覺喺教會來咗之後咧，有一個現象都相當嘅普遍。可能唔單止呢個教會，喺好多教會都發現有個咁嘅同樣情況。啱啱信主嘅年青人好熱心嘅，好熱心嘅，哇！好似我啱過去嘅星期五、星期六咧，我喺教會入邊有一個嘅通宵祈禱會。咁我哋就喺晚上9點鐘開始祈禱到朝頭早5點鐘嘅。咁你估下嚟祈禱嘅嗰班弟兄姊妹，大多數係邊一班弟兄姊妹啊？大多數都係年青人嘅。你話年青人當然啦，年青人有時間啊嘛。我哋年長人邊度有時間嘅咧？頂唔順啊，即刻瞓在家㗎啦。但係事實唔係咁樣，當然有可能係咁樣嘅。但我發覺好多時候年青人侍奉好熱心，或者係啱信主嘅時候都好熱心。但係侍奉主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原來發覺侍奉主都有幾多唔同嘅挑戰嘅喎，都有好多嘅問題嘅喎，都有好多嘅困難嘅喎，都甚至乎有時候都會俾人傷害下嘅喎。咁啊侍奉下，唔侍奉啦，冷淡咗啦。原來喺侍奉主嘅時候咧，生活都會有繼續有唔同嘅打擊、唔同嘅傷痛、唔同嘅挑戰，工作原來都會有問題嘅喎。神係喺邊度啊？唔侍奉啦。所以好多人弟兄姊妹咧，侍奉主嘅過程當中，有好多錯誤嘅侍奉嘅觀念嘅心或者生命又未去到嗰個成熟嘅階段，以至碰到困難挑戰嘅時候咧，就慢慢冷淡啦，慢慢放棄灰心，慢慢去到差唔多40歲左右咧，好多時候喺教會入邊，的而且確係有年青人，有年長人，但係40到50歲嘅嗰個階段嘅人咧，係少之而少嘅。點解咧？因為大多數嘅呢班嘅弟兄姊妹咧，都變成咗旁觀者嘅。但係正上帝主耶穌，佢哋呼住呢班40去到50，可能60嘅弟兄姊妹，呢班門徒，呢班個旁觀者嚟跟隨佢。路加福音第5章4到7節，第3節嗰度，主耶穌同彼得話，同第4節嗰度同彼得話：你將船開到水深之處去落網打魚啦。嗱，呢一個口氣咧係一個命令式嘅口氣嚟嘅。佢叫佢話：你將船開到水深之處係一個命令，你開但係同佢講話，你下網打魚啦，係一個應許嘅口語嚟嘅。即係話叫佢開去水深之處係命令，打魚係應許。而好快嘅彼得就回答咗啦，好啦，夫子好啦，我就去啦。其實彼得嘅嗰個回答係有啲不耐煩嘅，可能佢真係攰咗啦，佢真係攰咗㗎啦。有時候我請弟兄姊妹幫手侍奉咧，特別係信主相當有年日嘅弟兄姊妹咧，叫佢幫手做啲嘢時候，佢都俾我幾分薄面嘅，即係好啦，牧師你叫到我做啦嚇，但係都係可以聽見佢哋聲音嘅背後咧有少少嘅不耐煩嘅，所以我可以想像到彼得喺度佢聲音不耐煩嘅時候嗰個心情啊，可能真係攰咗啊！嗰種攰唔單止係身體嘅攰啊，包括咗心靈上面嘅攰嘅，心靈上面嘅攰。嗰種嘅攰咧，有時候喺侍奉入邊，牧師你叫到啦，我就去做啦，去做啦。但係叫我侍奉嗰班人啊，
啊，其實我真係好想去服侍嗰班人。好多弟兄姊妹有咁嘅心情。可能啲彼得咧就唔同嘅，彼得手唔同，佢係整夜打魚，而且係開始洗網啦。整夜打唔到魚，可能心入面都諗緊話，何況係人口咧？再加上耶穌只不過係木匠啫嘛，做木工嘅都唔係打魚嘅，佢識唔識打魚㗎？所以有時候我哋都可能會好似彼得一樣啊，我哋可能都會有咁嘅諗法。弟兄姊妹喺傳福音嘅時候冇收穫嘅時候，又好攰嘅時候，甚至乎都已經係收網啦，唔做啦，唔做啦。咁你仲叫佢去做嘅時候，佢心情點咧？真係唔少弟兄姊妹真係俾我幾多個你叫佢真係去做嘅時候，佢只係做個樣嘅。其實彼得喺嗰度真係下網打魚係做個樣嘅啫，佢冇諗到喎，佢真係可以打到成2條船嘅魚嘅喎。我教會真係有唔少弟兄姊妹開始收山嘅。收山即係知咩收山咩意思嚇？即係唔做啦，所以有啲弟兄姊妹同我講話，牧師啊，傳福音嘅事俾年青人去做啦，我哋唔做噶啦，攰噶啦，所以唔需要旁觀者。甚至乎有啲弟兄姊妹會咁樣諗：主啊，你知唔知我而家嘅情況㗎？你知唔知我做緊嘅職業㗎？你知唔知你要我去同嗰個人、嗰個同事去傳福音？你知唔知我個工作係點樣㗎？你知唔知嗰個人係點樣㗎？你有冇搞錯？你叫我去同佢傳福音？有時候我哋真係以為我哋嘅神唔明白我哋嘅情況。好似有好幾年前，我返新加坡嘅時候，我當時我媽咪未信主嘅。咁多年嚟，我每一次返新加坡，嘗試同佢講下福音，佢都唔聽嘅，因為我父母係好傳統嘅拜神、拜即係祖先嘅嗰個嘅傳統㗎嚇。所以一直以來佢哋都唔同跟我返教會嘅，亦都係唔信耶穌。咁嗰次咧好奇妙就係喺靈修嘅時候，聖靈感動我，同我講話：今日你要去問你媽咪嗰個問題。我同神講話：神有冇搞錯啊？點可以問我媽咪嗰個問題㗎？佢連跟我去教會都唔跟我去嘅，點可以問佢咧？嗰個問題咩問題？即係話你信唔信耶穌？我話唔可以問嘅呢個問題，問咗之後咧會可能更加弊㗎。但係神嘅感動太強烈啦，所以冇辦法咧。嗰日我就之後咧就同媽咪睇緊電視節目，睇完之後咧。就冇嘢睇啦，咁就知道話傾偈啦，傾下，其實冇心傾嘅，一邊傾偈一邊就心入邊諗緊話點樣講啊。咁後尾就心入邊講話死就死啦，要問就問啦。咁我就真係啲起心肝就話：媽咪，你有冇諗過要信耶穌啊？咁我都已經係有晒所有嘅心理準備話，媽咪話 no。如果媽咪都話 no， 唔緊要，我有心理準備㗎。但係竟然嗰日我媽咪同我講話有啊，佢諗過，係我完全冇諗到我媽咪會諗住會信耶穌，而神真係帶咗佢信主，係一個我完全冇諗過嘅事情。嗰日早上彼得一整夜打魚，乜嘢都打唔到，好辛苦、好沮喪嘅時候，耶穌同佢講話：你將船開到水深之處，下網打魚啦！而真係彼得打到成2條船嘅滿船嘅魚嘅時候，聖經喺第8節嗰度講話：西門彼得看見就俯伏喺耶穌嘅前面講話：主啊，離開我，我是個罪人啊！路加去記載呢一段經文嘅時候，呢句説話嘅時候係用一個
用一個敬拜神嘅方式、敬拜神嘅語氣嚟講嘅。彼得唔係真係要耶穌離開佢，彼得係喺神面前、喺主面前俯伏敬拜話：主啊，我唔配得啊，我係一個罪人，我係一個罪人。所以好明顯嘅，彼得去發現到自己嘅卑微，彼得發現到自己嘅渺小，去先前對主唔認識嘅，而且有一個不耐煩嘅心態，佢以為佢自己先至係海上嘅霸王專家，但係呢件事情之後咧，發現話原來耶穌係海上嘅主宰啊！海上嘅主宰，所以彼得心入邊咁樣講：離開啊，離開我吧，主啊，我是個罪人。但係事實上，彼得因此而更加靠近耶穌，因此而更加接近親近咗耶穌。可見咧，當我哋見到主嘅偉大嘅時候，當我哋見到神嘅聖潔嘅時候，當我哋意識到自己嘅罪污，我哋嘅污穢嘅時候，我哋就會敬拜上帝，我哋就更加嘅去親近接近上帝。聖經俾我哋嘅原則好簡單嘅，除非我哋係意識到主嘅聖潔，意識到主嘅偉大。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從來唔識得點樣去謙卑俯伏嘅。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就只不過係停留喺嗰個階段，嗰個死亡嘅階段，嗰個旁觀者嘅階段。我哋稍微去講少少彼得嘅經歷啊，同埋之後嘅人生。你知道話主耶穌實在喺呢一個時候去呼召彼得係一個好大，對彼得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因為佢係打倒咗成輛船嘅魚嘅時候呼召彼得嘅。哇！呢幾個漁夫打到兩船已經興奮到不得了，從來冇打到咁多魚喎，對佢哋嚟講真係發啦，真係發財啦！從來冇見過咁大個客戶嘅喎，真係發啦！真係好似話開張一日食3年嘅嗰種感受。你有冇試過啊？開張一日開食3年，真係發啦！而就喺彼得發嘅時候咧，耶穌就對彼得作出一個嘅呼召，同佢講話：唔好再打魚啦，彼得，你跟從我啦，你跟隨我啦。所以你知唔知話呢個挑戰幾大？如果係你嘅話，你會唔會喺呢個發嘅時候咧，當耶穌呼召你嘅時候咧，你放手啊？你會唔會啊？可能我真係唔會啊！可能我會同耶穌講話：主啊，俾我多2年啦，俾我多2年，賺多啲之前先安頓我個屋企人，咁我先至嚟跟從你啦。等我退休啦等我退休，我就嚟你跟從你啦。但係我哋呢位彼得老兄咧就戇居居嘅，通常跟隨神做傳道人都係有啲戇居居嘅係嘛？呢個彼得咧，佢就丟咗船，卸了網，跟從你耶穌。一定有人同佢講話：你唔好咁傻啦，跟從耶穌。呢個人你跟佢冇飯食㗎，佢只不過係個木匠咋。邊度有俾你工錢㗎？縱然係咁，彼得都係跟從你耶穌。而且呢一跟咧，就跟開咗一個全新嘅道路喎，完全不一樣嘅道路啊！但你諗下，當日如果彼得佢唔跟從耶穌，佢天天打魚嘅話，佢每一日可以捉幾條魚過日子都唔錯㗎，魚好食㗎。我尋晚喺師母屋企食魚真係好食㗎，我就好中意食魚㗎。我可以想像話，我退休之後咧去打魚，話天天食魚嘅生活幾好啊！天天打魚食魚就係你嘅人生啦。今日食清蒸魚，聽日食紅燒魚，後日食煎魚，幾好啊！乜嘢都可以食，食魚丸、魚湯、魚羹，
橫掂人生就係魚啦，幾好啊！就算係唔單止係食魚，可能了不起嘅話，可能係一隻船變成兩隻船，慢慢嘅就組織一個船隊都幾好喎，都係有好嘅出色㗎。然後可能彼得可以喺加利利海邊跑嚟跑去，跑嚟跑去，可能成為咗加利利海漁夫李小嘅會長添，都唔錯㗎。但係仲可以做啲乜嘢咧？最多就係做一個嘅李小嘅會長。嗱，再了不起啦，可能彼得仲可以開埋一個叫魚罐頭工場添，做一個大 boss， 將佢個工廠佢嘅魚罐頭批發出去海外，幾好喎！但係又點咧？就乜嘢都唔可以做㗎咯喎！佢嘅人生可能就係咁樣㗎啦，係咪啊？但係感謝神，彼得去經過咗呢一啲之後，佢變成咗一個完全不一樣嘅彼得。嗱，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話你信咗耶穌之後，你係可以成為一個不一樣嘅人呢？你呢個不一樣嘅人，就好似彼得佢嘅人生不一樣嘅時候，佢嘅價值觀不再一樣，佢嘅生命不再一樣，而且成個聖經歷史、教會歷史都不再一樣，因為佢當日選擇咗跟隨耶穌。弟兄姊妹，你信唔信話耶穌可以改變你嘅人生？耶穌可以為你開出一條不一樣嘅人生道路咧？我哋嘅人生唔係只係追求財富、名利、地位，我哋人生唔係只係追求呢一啲世界所有嘅嘢。雖然話呢一啲嘢都唔係唔重要，都係重要嘅，但係人生唔係只係追求一啲嘢嘅嘢。耶穌話：你賺取得全世界，如果賠上咗生命又如何呢？彼得佢冇忘記上帝嘅呼召，耶穌嘅呼召。彼得真係知道話賺得全世界賠上生命係唔值得嘅。彼得真係知道話佢唔願意一生只係即係下網打魚、食魚、賣魚，就算係俾佢食到白白淨淨咁又點呢？就算係俾佢賺到好多錢又點樣呢？你知世界嘅名利、地位、財富呢，係一個捉唔到嘅嘢嚟嘅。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叫做乜嘢？財源滾滾啊，係咪啊？財源滾滾，即係個財源咧就滾嚟滾去嘅。今日滾到你呢度嚟咧，聽日滾到佢嗰度去嘅，捉唔到佢嘅喎。但係我哋就搏命追嘅，搏命追嘅。所以好多人咧就為咗財富嘅緣故咧，就不斷嘅喺嗰度跟住世界走，結果咧就失去咗好多嘅嘢，失去咗道德，失去咗家庭，失去咗婚姻，失去咗健康，失去咗名節。呢個都係賺取跟隨世界嘅一個結果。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咧。迪士尼有一個華人嘅動畫家叫做劉大衛，佢都幾有名㗎。因為咧佢參與喺好多嘅嗰啲嘅動畫片，譬如話《美女與野獸》、《阿拉丁》、《獅子王》、《花木蘭》呢啲好出名嘅嗰啲嘅動畫片嘅，都係佢畫嘅。一個劉大衛，台灣人喺嗰度出世。佢唔單止係畫動畫，而且先後喺美國嘅《時代》雜誌、華爾街嘅《日報》、商業週刊係喺嗰度畫插畫嘅。佢係被稱為美國風格最特別嘅一個插畫家，好成功嘅，好多錢，賺好多錢，甚至乎咧佢仲教過 Michael Jackson 畫畫㗎，即係 Michael Jackson 未死之前啦嚇，教佢畫畫㗎。我唔知我哋有幾多人曾經教過 Michael Jackson 畫畫嚇，我就未教過佢嘅，連見我都未見過佢㗎。所以對佢嚟講係一個值得好驕傲嘅一件事情嚟嘅，佢亦都好驕傲。佢哋去話去做見證，佢話我對自己咧就發個誓話，我一定要攞到呢個奧斯卡獎，我一定要住豪華嘅別墅，我要開跑車，要賺多錢。
當佢做咁多嘅，即係當佢去發誓要做呢啲嘢嘅時候咧，就有一日佢喺游水池嘅時候游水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佢嘅腳抽筋，咁就沉咗落去啦。咁就沉咗落去，但係點知神都係救翻咗佢，救翻咗佢，俾佢第二次嘅機會 ，second chance。而佢自己做見證話，佢話當佢喺未死之前，佢以為佢就嚟死嘅時候咧，佢忽然間發覺話，原來佢所擁有嘅所有一切都係幾冇永恆嘅價值嘅，幾冇永恆嘅價值。佢話從永恆嘅角度嚟睇，奧斯卡獎只不過係一個破銅爛鐵啫。就算俾佢別墅同埋跑車都好，就如果佢嘅靈魂冇得救嘅話，一切都係虛空嘅。一切都係虛空嘅。佢話點解我過去用咁多嘅心思、咁多時間去追求呢個世界嘅嘢咧？點解咧？佢話後尾咧，去畫嘅獅子王嘅嗰個動畫片咧，入邊嘅一句説話就打動咗佢嘅。呢句説話咧就係嗰個嘅獅子王同仙巴佢嘅仔講嘅嗰句説話。有冇睇過呢個動畫片啊？好多人都睇過啦。咁動畫片咁樣講嘅，佢話嗰個獅子王同佢嘅仔咁樣講，佢話嗱，你要知道你自己係獅子，你更要知道話你嘅爸爸係獅子王，而你係獅子王嘅兒子，你係獅子王嘅兒子，即係乜意思咧？有教佢講話，我嘅上帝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啊，而我係王嘅兒子，你話我係邊一個咧？我係神嘅兒子，我係王嘅兒子啊！咁我仲點解要去賺取、追求呢個世界嘅財富嚟定自己嘅位置咧？定自己嘅身份咧？因為我真正要跟隨嘅、真正要去追求嘅係我所跟隨嘅上帝。於是乎佢就放低咗佢嘅職業工作，佢放低咗去追求奧斯卡獎嘅美夢，佢開咗一間嘅公司叫做 Can Do Firm。Can do， 即係話 can do through Christ， 可以藉着基督成就。Can do， 佢就畫咗呢一個嘅系列夢中嘅巨業，以聖經為題材咧，佢畫俾小孩子睇，教導佢哋有關於聖經嘅真理。去喺佢嘅嗰個招待會嘅時候咧，佢就做見證。佢話：如果我哋屋企有2個細佬哥嘅話，佢話我要將我哋嘅細佬哥送到去天上，而唔係只係送去哈佛。哈佛係喺美國好有名嘅高級嘅大學啊，好多人都係點都好都要逼入去嗰間大學嘅，因為出嚟咧之後喺嗰度畢業嘅人咧都會賺大錢㗎嘛。佢話：我哋唔係要將我哋嘅孩子送到去哈佛，而係要去送去天上。我哋要知道話，我哋嘅細佬哥係上帝俾我哋嘅財產，俾我哋嘅產業。佢話：你屋企如果有2個小孩子嘅話，你要明白話，佢哋係你上帝擺喺你手上嘅2粒獨一無二嘅鑽石，而你要將最好嘅獻給俾神，因為你作為父母嘅。就係佢哋嘅聖經，就係佢哋嘅聖經。所以一個劉大衛去放低佢嘅工作，去決定喺佢嘅職業工作上邊去為主去做見證，為主去將福音神嘅真理創造出嚟。我哋唔係每一個人都係彼得，我哋唔係每一個人都係溫傳道胡牧師。被呼召去做全時間嘅一個嘅傳道人，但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神呼召我哋去做一個得人如得魚嘅漁夫。我哋可以喺我哋家中，可以喺我哋嘅職業、我哋嘅工作，喺我哋嘅學習嘅地方、家庭入邊去做一個得人如得魚嘅漁夫。弟兄姊妹，如果你係做緊嘢嘅話，你嘅事業成功嘛？
你有冇神所賜俾你嘅才幹同埋魄力呢？但你願唔願意喺你嘅工作上面，喺你嘅成功入邊，去將你嘅時間精力俾耶穌呢？俾神去用呢？去跟隨佢呢？去學耶穌，去似耶穌去跟隨佢呢？或許話可能你今日已經退休咗啦，你可能話唔喺工作嘅時候，但係你喺你嘅朋友圈子入邊，你喺教會入邊，你可唔可以使用神俾你嘅時間去做一個得人如得魚嘅漁夫呢？主耶穌復活之後，彼得真真正正成為咗耶穌基督嘅門徒使徒，一生謙謙卑卑嘅。聖靈同佢講話：你往哪裏去，你就去邊度。佢成為一個為主去捨去佢自己生命嘅一個嘅門徒。當佢年紀老邁嘅時候，喺彼得前書嘅第2章第21節，佢話：你們蒙召原是為此，因為基督都係同樣受過苦，給你哋留下咗榜樣，叫你哋可以跟隨佢嘅腳蹤行。彼得走到人生嘅日子嘅盡頭嘅時候，當佢回頭睇下佢嘅一生，佢咁樣講，佢話：真係好啊，真係好啊！跟隨住真係有恩典，好多黑白都變成咗顏色嘅。生命入邊有好多值得去回憶、值得去感恩嘅故事。弟兄姊妹，我希望你嘅人生都係一個充滿色彩嘅人生。我希望你嘅人生有一日，當你行到人生嘅盡頭嘅時候，你可以回頭睇，感謝神，真係不一樣。有好多嘅故事可以分享，有好多嘅故事可以感恩。所以你願唔願意呢？嗱，呢個呼召唔係只係俾年青人，呢個呼召係俾年青人、中年人、年長嘅人。你是否願意放下你嘅一切，嚟跟隨主呢？我哋一齊祈禱啊！親愛主，我哋多謝你用你嘅寶血洗淨我哋一切嘅過犯。多謝你喺我哋仲未認識你嘅時候，你就已經係為我哋上咗十字架。多謝你用你嘅生命去換取我哋嘅。多謝你呼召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喺教會當中可以同我哋親愛嘅弟兄姊妹一齊嘅學習敬拜你，學習彼此侍奉。主要我哋深知道話，我哋現在所擁有嘅一切都係神你俾我哋嘅恩典。但主，我哋知道話，你對我哋嘅呼召，你對我哋嘅呼召唔係停止喺一個階段。你要我哋更深嘅愛你，更多嘅侍奉你。你要我哋更加多嘅去經歷你嘅恩典，更加多嘅去睇見你嘅榮耀，更加深嘅知道你嘅心意係乜嘢。所以求主你幫助我哋呢度嘅每一位，幫助我哋呢度嘅每一位，成為得人如得魚嘅漁夫。無論我哋喺家庭入邊，無論我哋喺我哋嘅工作環境入邊，可能我哋有時候都會咁樣講，好似彼得一樣。主啊，既然叫到我就做啦。我哋心入邊唔信你，但求主幫助我哋，真係願意係將我哋嘅船開到水深之處，下網打魚。因為呢個係你嘅應許，求主幫助我哋，
用我哋嘅生命去經歷你，以至我哋有一日回頭講，我哋嘅心唔一樣，我哋有故事可以分享。所以多謝主，俾我哋今日喺你嘅經文入邊去學習，俾你自己嘅話語所挑戰。原因主，我哋都係喺你面前積極嘅回應。所以我將教俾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交喺你嘅手。